着得前啲喎。你知邊個講？買啲短褲，然之後佢有嗰啲咩腳套笠住，笠住長褲咯。你咪講翻要做，講翻做咗好唔係，佢前兩晚咧就係咩啊？小腿。我都覺得唔好睇，我兩個都唔睇，佢自己話覺得好好睇，乜仲要呢個樣即係仲要擺一個新嘅此時先 Please mind the gap。喺上嗰個嚇死啊！喺個北港嗰度，都會嚇死。嘛，係你曬曬。唔係我曬啊！第一張。佢話入嗰個飛機咧，佢要個黑台度伸隻手入去。係。咩撳住咯？跟住搞，跟住聽到佢叫聲拍，咁樣完成。總之你